唔好覺得山頂係遊客先去，亦都係我哋逃離鬧市嘅好選擇，發掘漫遊好去處。上山頂之前，其實有個可以望到纜車嘅地方，就係呢間小餐廳啦。餐廳有個落地大玻璃可以望到纜車，而最標誌性呢，就係室外呢個位，可以近距離咁樣飲住咖啡觀賞纜車，真係別有一番風味啊！食完嘢就可以慢慢上山頂啦。上到山頂，梗係要嚟呢間開張冇耐嘅 cafe 啦。喺港島九龍已經有幾間分店，佢哋主打港式懷舊風，其實已經幾有知名度。佢哋嘅特色咧係杯碟用咗萬壽無疆或者懷舊嘅花紋，而裝修亦都有復古嘅點綴，好代表到港風。而呢間山頂分店最吸引就係高樓底同埋有大窗口可以望到遠景，特別有浪漫同悠閒嘅氛圍，值得慕名而來。食完嘢飲埋咖啡上到嚟，當然要散下步，感受下山頂嘅清幽同風景。可以沿住指引行到山頂公園。山頂公園有時太多人，可以喺前少少嘅秘密小公園作為終點，大概需要行15至20分鐘。古色古香嘅圓頂涼亭，加埋綠油油嘅草地，就好似一幅畫。沿途有唔少人喺度野餐啊、放狗、影相，非常之適合而家呢個天氣。喺耳熟能詳嘅地方，慢活得嚟又揾到意想唔到嘅好地方。